我哋今日充滿住熱情嚟到深圳寶安去睇啲咩呢？就係九州汽車生態博覽會。咁呢個展覽會咧有好多唔同嘅汽車經銷商嘅品牌啦，例如係外國或者係內地嘅知名品牌，可以了解到最新嘅 technology 喺鐵模界別當中有啲咩新嘅 product 出咗啦。即刻跟我哋入去睇下，到底有咩睇啦 ！Let's go！ 今次成個展會嘅規模達到20萬平方米，更加超過5400個品牌。而我哋嘅目的當然係睇返車模嘅類別啦。我哋發現原來一日真係行唔晒㗎，因為都用咗好多時間同唔同嘅供應商了解咗更加多嘅品牌背景，當然唔少得就係一眾嘅女車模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已經行咗成日啦。雖然個身體上好攰，但係對於我哋嘅知識嚟講咧，都了解咗好多嘅。內地咧，其實有某啲品牌咧都發展得好快啦。其實甚至乎而家有好多外國嘅施工商咧，都會揀翻內地品牌出嘅 PPF 啦。未必內地就一定好差，外國就一定好好。最緊要你識點樣揀，同埋了解所有 material 嘅成分啦。最緊要你揾到一間係信得過嘅施工商，無論係售前同售後，同埋幫你識揀 PPF 品牌嘅施工商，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如果大家都想睇我繼續去多啲唔同嘅地方，去了解多少少 PPF 嘅發展啊，或者 car detailing 有咩新嘅 product 出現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啦 ，CLS 我哋 follow 我哋 IG，like 埋我哋 Facebook，仲有睇我哋嘅 story，每日都會有一個 call 喺度嘅。咁我哋土瓜灣見，拜拜。